好，大家好，我係言語治療師蘇姑娘。我係言語治療師黃 Sir。今日想為大家咧介紹一副我哋自己製作嘅卡 game，個名叫做 My Day， 係俾4歲以上嘅小朋友去學習詞彙啦、4數句啦，同埋一啲遊戲規則嘅。咁咧首先咧玩呢個遊戲之前咧，我哋需要咧請小朋友去分辨下啲唔同嘅4數句，究竟係合理定唔合理先嘅。咁我哋先睇下啲例子啦。好，咁因為呢套遊戲卡咧就會有唔同嘅時間卡啦、地點卡啦，同埋活動卡嘅。咁睇下呢個例子咯喎，早上我哋去診所嗰度檢查身體，呢個咧係一個合理嘅句子嚟嘅。好啦，咁另外有第二個例子咯喎，晚上喺泳池嗰度睇圖書。蘇姑娘，你覺得呢個啱唔啱呢？我覺得唔合理啊，因為如果去泳池嘅話咧，應該係游水；如果想睇圖書嘅話咧，又應該喺圖書館喎。好啦，咁小朋友如果識得分辨咧4數句合理同埋唔合理嘅句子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開始玩遊戲啦喎。咁啊，首先咧，我哋就要每人派5張卡，1、2、3、4、5，1、2、3、4、5，剩翻嘅牌咧就可以擺喺側邊就得啦。好，咁啊，邊個開始先呢？由年紀細啲嗰個開始先啦。好。即係我啦。好，咁我哋咧，如果我手上面冇一啲合理嘅組合嘅話咧，我就可以喺呢沓卡裏邊抽多2張卡。好，咁而家咪輪到我啦。係啊。等我又睇下先。冇合理嘅句子，我都需要抽2張卡。又到你啦，蘇姑娘。我都係冇喎，再抽多2張先。蘇姑娘，你手上面而家有幾多張卡啊？我有9張卡啊。咁係唔得㗎，因為每一個小朋友咧只可以手上面有7張卡嘅啫。咁你而家有2個做法。第一樣咧，你一係就出一句合理嘅句子。如果冇嘅話咧，你就需要將2張喺手上面嘅卡擺翻入去個袋入邊啦。咁啊，咁我試下呢句啱唔啱啦。下午嗰陣時喺睡房嗰度起身。等我諗下先，我覺得有少少唔啱喎，因為咧小朋友應該早睡早起嘅，起身咧應該係喺早上，唔係下午，我覺得唔合理。但係星期日或者放假嘅時候，我又真係的確瞓到下午先起身嘅喎。咁啊，咁都真係有呢個例子嘅噃。好啦，咁我哋當你呢個係一個正確嘅句子啦。好嘢，咁我咧儲起呢3張，我有1分啊。咁而家輪到我啦，係咪？好，咁輪到我咧，我又睇下先。早上喺運動場玩接力賽。呢句句子合理啊。耶！我都有1分啊。好。好。遊戲咧就係咁樣進行，直至咧有其中一位小朋友咧攞到5分，遊戲就結束啦。